自己腳仔。即係其實咁舒服咧，喺度瞓多日都唔係好介意。舒服，有陰天咁啊，勁好 feel。如果唔嘈嘅話，我哋琴日瞓呢度啦，個木板啊，超 fancy，幾型。投票。走。佢哋係想翻嚟揾蓮姐嘅。蓮姐，希望見到發哥，呵呵。呢個就係我嘅早餐啦。真早餐，頭先個假。頭先嗰個係 pre-breakfast， 呢個係正餐主食。但係今日就要精神，唔好再拖。我已經覺得麥理浩其實係一個單車手，越野單車手，或者係一個車手。佢嘅夢想就係起一條麥理浩徑車徑出嚟揸車。哇！有好多人喺度觀雀、觀星添啊！我想講，今次嘅 Discovery Channel 係菇菌系列，跟住嗰邊都勁多，超多，勁多，爆多！哇！加爽！你好，我敬你。好似睇片唔係好睇得出有幾斜，係咪一講咁啊？好似都唔係好睇到有幾斜。我原本想講，我哋琴日係喺一日最熱嘅時候出發，所以先看如雨下。即係想話唔係喎，我哋今日都係喺最熱嘅時候出發。琴日真係流汗流到好恐怖嘅，但係同埋真係焗嘅。黐線，金山嗰段係真係差啲暈低嘅真係。其實梨木樹一起步已經好熱㗎啦。係喎，慢駛我哋會慢嘅。好慢。睇下先，係呢度啊，係咯。屯門，到屯門頭先唔係喺元朗咩？一下，跳一跳又到屯門。呢一段應該落馬就完啦，去到田夫仔。咁我哋就小休一陣，然之後就踩埋過去入屯門。呢菇仲唔係有毒嘅？打聲喎，大佬。嗱，我經過㗎咋。快過！地底有高壓電力，地底喎，喂，大佬我唔識飛喎。而家即係第9段，我哋行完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會向10，然之後向呢邊行咯。如果唔係呢邊就會落翻完全古道落翻。哦，咁咁完全古道係咪都要行山啊？係啊，應該。嚇！我以為啲古道會冇咁辛苦添。但應該唔上得唔勁嘅，如果睇等高線。都係 around 400啫嘛。啫嘛。香港最高嘅山都係得900啫嘛。麥理浩徑比卡超段。前面有入啦，真係呢個唔會50米啊！呢個就呢個真係每50米。所以10個呢啲危險杆就有一個標記柱。低頭行路，我連舉起呢一個 cam 嘅杆我都覺得驚。哇！好近啊呢一座。哇！哇！覺得痹痹地。呢個心理。哇！喂，大佬，可唔可以 skip 㗎呢段？好驚，好驚。係 Samsung 雪櫃。哇！真係有嘅，但係咪唔凍？有㗎，有。誒，我以為佢冇燈係唔凍嘅添。不過有啲臭嘅水。夫仔勤耕功，高度遠永長存。但係好少見呢，即係通常呢個門口係咁樣入去噶嘛，但係呢度係入唔到去，佢唔係應該要喺呢一度咁樣？係啊，佢係一個牌匾。凍飲休息區。
個係咩樣？咦，係咪要咁樣上去啊？呢度係郊遊地點，第306個郊遊地點。一張凳仔咁大把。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完全睇唔明。雀仔海蜜嘅地方。哇，係嚟旅行嘅人們。哇，好涼。好多白工啊！我哋唔係去巴士站，我哋應該係去巴士站嘅，應該唔經白公坳，應該係咁講。係。所以就繼續做車。綠色嘅風向林，嗰啲係風。唔怪得突然間有片森林喺度啊！所以難得可以入山林嘅段，就係要上樓梯啊！唔好，有冇其他路啊？冇爆林咯。唉，哇！我見到沿路都係咁上。是什麼洪水猛獸？大型發電機，好似勁多大車經過啊！超嘈。好有人嗌嘅。興奮喎！我見到個樓梯啦，我扮見唔到先。哇！應該就係要爬到嗰個頂咯，如無意外。呢個冇滴滴滴聲啫，唔係我有冇啊？10萬伏特，快啲走！一路上去就到分岔口啊！好似幾開心喎！喺上面食晏。200米啊？約200米。其實有另一個方法嘅，就係劈低個袋喺呢一度，然之後淨係個飯係同埋個人上去。哇，好靚啊！咁樣睇。哇！個花少少啫，少少啫。少少都唔想上。上夠啦。上夠啊！我哋快樂嘅森林時間係咪完結啊？係喎。嚇！我覺得物理好勁，就係一啖砂糖一啖屎，啖砂糖真係有啲細。砂糖完咗啊，係時候要食馬路啊！拜拜，珊珊。有啲理想與現實嘅感覺，理想喺嗰邊，現實喺呢邊。
間屋唔分嘅，可以係啲乜嘢呢度？向後行先有。轉個彎到屯門。係咪每一段呢個 trail 都係有引水到嘅？係日落啊！條似個恐龍，個頭啦，有條尾啦，跟住有一個尖尖喺上面啦。佢知道你酸啊！嚟啦，Melody嚟啊！我係0.14先，OK，有啲 feel， 有啲哦舒服啊！哇，舒服！我見到你用盡咗九牛二虎之力。我俾你聽邊個寫主人？嚇佢嚟，即係做50個深蹲先。哎呀，跟住咪刨甩咗我對鞋。可能係。原來呢個每一個 section 都係有用。吊下先。呢個城市嘅影子越嚟越重啦，睇嚟都差唔多落山啦耶！而家都已經4月啦。係咯，而家4月真係眨下眼。今年過得勁快。我係一啲都唔忙㗎，但係啲時間過得咁快。梅花樁，哇！哇，係，我好近啫都。行埋呢一段就完啦，都仲係車路。上座山都好靚，咁多石。誰都知得那雙手。嚟，我哋側嘅平衡木。OK，nice。 Nice。我哋大家在大霧山下相遇上。嚇要上斜嘅咩？冇人同我講過喎。仲想我落山？我落山唔係咩？呢度係嗰個 High Ross 嘅祖先嚟喎，先祖。多謝你林大欖郊野公園。最後一里路。199啊！199啊！199啊！仲有一個咋，仲有一個。四徑電影嗰啲人喺呢一度開始出發，所以佢哋係逆行嘅。四徑呢度開始。係啊，我記得佢哋係咁樣跑上去啊嘛，大顛。你係咪話第一次行孭重裝行山？感覺應該係第一次走。感覺如何？既痛苦又幸福啦。可以嘅。痛苦喺邊啲位？幸福嘅喺邊啲位？痛苦係 Achilles 啦、Tendon 啦，之後嗰個還好嘅。幸福係琴晚嗰個營地幾好瞓，
都真係，大帽山個牛屎道係幾靚嘅，都真係，我覺得一啖沙同一啖屎，真係好適合今次形容今次嘅嗰啲砂糖係啱啱好夠你食到嚿屎嘅，再耐啲都唔得㗎。嗰嚿屎有啲大咯，可以洗翻少少。我覺得最難係石屎地嘅上落車，都係，哦，又係拎起腳踩翻低。係。咁下次想行邊度啊？下次行翻真山咯，真山啫嘛，即係有泥路嗰啲山，好難揾到啊！香港係咪啊？係唔係㗎？難揾過500萬以下嘅樓，但係就係夏天咯，再行落脱水。其實咧第4段係幾好行嘅，我記得我之前行過灣曲山，即係昂坪灣曲山嗰啲係幾靚嘅。下次一日過4-5日，你自己講嘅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唔關我事。但係真係要早出發，真做，唔係十一點。勁氣！我哋今朝唔知點解可以賴床賴到11點。先出發真係靚，我都覺得自己好靚。好啊，完耶！